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聽開豐富新聞報道，我係峰峰。未睇片之前幫忙先俾個 like、share 影片，subscribe 我 channel，留低有建設性嘅 comments，希望我 channel 可以做得更加好啦。嗱，前嗰排啦，其實到而家都係噶啦，咁就開始興翻起呢個比卡超抽卡啊，哇，炒到好貴喎！而家又興抽呢個比卡超啦，又興呢個爆旋陀螺啦，係嘛？唔知大家有冇抽開呢啲咁嘅卡啦？有單新聞啦，就講話呢個旺角信和中心啊，有間抽卡嘅鋪頭，竟然發現有個外籍嘅男仔用呢個金屬探測器去嘟嗰啲咁嘅比卡超嘅散裝卡。OK， 企圖咧利用呢個超罕有卡嗰啲上面咧係有少少金屬成分嘅，然之後 detect 到嘅話咧命中率高啲啊！間鋪頭嘅負責人咧就話啦，呢種行為咧係會干擾佢哋做生意嘅，仲會影響鋪頭嘅聲譽添。事後仲將啲被嘟過嘅散裝卡全部燒毀。嗱，呢單新聞一出呢，網上就即刻鬧到，哇！即係都幾兩極嘅。有人就贊成呢種做法啦，有人就唔贊成嘅，覺得佢今次個店主咁樣報警，對個外籍男仔有啲唔公平喎，咁樣就話啦。有啲人就覺得，喂，咁樣去抽唔公平喎，係咪啊？你咁樣搞到其他人冇金屬探測器嘅，咪抽唔到咯？有啲人就話啦，唔係喎，如果呢一招係 work 嘅話，啲鋪頭佢都用金屬探測器抽起晒所有有特別卡嘅嗰啲咁嘅一包包嘅散裝卡，咁你就抽唔到啦。其實兩樣嘢咁都有可能嘅。咁我哋今日探討一下啦，究竟呢個邊樣係公平，邊樣係唔公平啦，好唔好啊？嗱，首先你要了解一下啦，呢個散包卡嘅玩法。而家咧嗰啲Pokemon 嘅卡咧，就好似盲盒咁嘅形式出售啊。一包散卡入面咧有兩種嘅，一隻係平嘅5張一張，一隻咧係7張，幾廿蚊一包啦。客人買嗰陣咧根本就唔會知入面有咩卡。如果你好彩抽中一張超罕有嘅閃卡，分分鐘可以炒到過萬蚊啊！但係如果唔好彩咧，就會抽到一堆毫無價值嘅普通 R 卡。嗱，呢種玩法咧，其實興咗幾廿年啦。以前嘅萬變卡啦、籃球卡啦都係咁嘅。充滿新鮮感同刺激啦，吸引好多嘅玩家落坑啦，係咪？但係有冇諗過呢啲靠運氣嘅遊戲背後，可能隱藏住一啲不為人知嘅出龍溜嘅方法啦？嗱，有網民就一針見血咁話啦，其實唔少鋪頭都有機會自己出千嘅喎。佢哋會事先用金屬探測器啦，或者其他方法啦，將嗰啲有閃卡嘅散裝卡啦，就會抽起，或者係留俾自己熟客，甚至乎自己拆開，然之後揾到靚卡就高價炒賣。然後呢，就將啲肯定冇靚卡嘅散包擺出嚟，當正常咁賣俾啲唔知情嘅客啊。嗱，如果呢個講法係真嘅話呢，對於我哋呢啲普羅嘅消費者嚟講呢，即係就係俾人蒙做韭菜做水魚，滿心歡喜諗住有個機會啦，係咪？即係裡面如果30包有一包嘅，咁我哋有30分一機會啦。原來係冇嘅喎，你中嘅機率係0%喎。變咗你係必輸嘅啦喎，咁唔同啦。嗱，喺呢個充滿未知同埋可能存在欺詐嘅市場入面呢，消費者可以點樣保護自己啊？咁就有人呢，就攞金屬探測器去嘗試去揾下邊啲卡係有呢個叫做特別卡嘅。其實我自己覺得都冇得救啊！其實呢樣嘢其實本身就係個卡嘅設計有問題。你裡面有金屬，所以你用金屬探測器可以探測到。咁某程度上，如果你唔俾客用嘅話，咁你店主用咗冇人知嘅喎，係咪先？你而家話唔係個店主即刻燒毀晒所有卡喎，咁佢都幾公道啊！咁話唔定人哋因為探測咗出嚟，裡面一張特別卡都冇呢？啱唔啱啊？如果裡面係有嘅，使乜燒毀啫？拆晒佢出嚟咪得咯？啱唔啱啊？即場去開箱拆晒佢，然之後話俾佢聽，嗱，呢度裡面有特別卡㗎，我冇抽起啊，都可以嘅。嗱，新聞入面提到啦。咁就話罕有嘅閃卡通常都含有金屬成分，只要用金屬探測器喺包裝袋外面嘟一嘟呢，就知裡面有冇特別卡嘅啦。呢個方法呢，喺外國流行咗一段時間嘅啦。呢個叫做抽卡神器啊。
對於賣卡嘅老闆嚟講呢，客人用金屬探測器驗卡，當然係破壞咗盲盒嘅玩法啦，影響佢哋生意。但係換個角度諗，呢個亦都係唯一保障自己唔會俾人出千嘅方法喎。咁啊，試問下啦，如果你去買隻撈，你都有權帶儀器去檢查下自己隻錶真定假啦，係嘛？點解買盲盒你唔可以去檢查下自己裡面係咪有真嘢呢？咁我覺得又好難解決啊呢個問題。嗱，有大律師陸偉雄喺訪問入面就指出啦，消費者購物前係有權檢查商品嘅。雖然佢建議最好由店方定下規矩，禁止客人使用金屬探測器，但係佢同時都警告啊，如果店方自己先用金屬探測器抽起靚卡，再同客人講散包卡入面會有靚卡，呢個呢就違反咗商品說明條例啊，甚至乎係涉及欺詐。呢一點好重要嘅。佢講明咗就係話，店方本身如果存在欺詐行為，如果佢用呢個金屬探測器去即係先抽佢啲卡呢，其實係違法嘅。咁但係亦都講明一樣嘢，就係消費者用金屬探測器去驗證，其實係一種正當嘅自我保護機制嚟㗎嘛，係嘛？嗱，當然啦，我又明白卡鋪老闆嘅難處嘅。如果個個都攞金屬探測器過去嘟卡，咁仲有冇人買散裝卡啊？喂，俾人嘟完嘅喎，即係話好嘅已經俾人攞走晒嘅咯，剩低嘅全部都係包包都廢嘅，我抽嚟做乜啊？係咪先舐硬嘅？咁啊，新聞入面呢，就訪問咗嗰位卡鋪嘅老闆梁小姐。梁小姐就話啦，客人用金屬探測器驗卡，對其他守規則嘅客人嚟講唔公平喎。佢仲話為咗保障客戶啊，已經將嗰啲被測試過嘅散包卡全部銷毀，損失咗大約1000蚊。嗱，梁小姐嘅做法咧，表面上睇好有良心啊，為咗維護店鋪嘅聲譽同埋客人嘅利益，寧願自己承受損失啊。但係都有網民質疑啦，如果佢啲卡真係冇做過手腳嘅話，點解咁驚人哋驗啊？如果入面真係有閃卡，人哋驗完買咗，鋪頭咩人有錢賺？點解要銷毀啲卡啊？係咪？咁啊，呢個質疑咧，反映咗消費者對卡鋪嘅唔信任。呢個係一個唔對稱嘅，唔對等嘅。我覺得係消費者係處於弱勢，冇錯。老闆佢如果係出千嘅話咧，係屬於欺詐同埋違反呢個商品說明條例。咁但係你點可能知道佢出千呢？佢落咗閘，然之後先喺面嘟完晒之後，先拆開擺出嚟咁樣填翻每個盒。你唔俾嘟佢嘅情況之下，你點會知道佢有出千呢？係嘛？咁我覺得呢個就冇嘅，永遠都捉唔到嘅。雖則話老闆咁樣做係違法，但係永遠捉唔到嘅違法。你除非你有 CCTV 裝喺人哋間鋪頭入面啫，但係呢樣嘢本身都唔 work 噶嘛，係嘛？講到尾咧，呢壇嘢我覺得就係嗰啲卡嘅設計有問題啊。咁但係你話唔係喎，如果而家去將呢啲卡全部改過晒，咁啊重新出嗰啲冇金屬喺裏面咁點啊？咁而家啲卡咪爆升，好簡單嘅嘛，啱唔啱啊？嗱，卡鋪會覺得客人用探測器係出千，破壞遊戲規則；客人又會覺得卡鋪可能一早已經出錢，抽起晒啲靚卡，雙方各執一詞，互不相讓啊！要解決呢個問題呢，就要建立起一個公平、透明、有規管嘅抽卡環境。首先呢，卡鋪係以身作則咯，一定唔可以抽起啲靚卡啦。佢哋可以考慮引入一啲機制啊，例如公開每批卡嘅中獎機率啊，或者邀請第三方機構進行監察，增加透明度。但係我自己覺得都唔係好嘅，係啊，你尋日嘅卡賣唔晒，唔通你即晚銷毀晒咩？係咪先？即係我到而家嚟講啊嚇，講真咗句，我就唔係太諗到一個破局嘅方法啦。咁啊，第二樣嘢啦，就係消費者保持理性啦。呢啲原來係有得出千嘅，最好咪唔好抽咯，係嘛？即係一係就成盒咁買咯，確保裡面一定有你想要嘅特別卡，中唔中比卡超係另一回事啦，啱唔啱啊？以前玩籃球卡都係嘅，以前我哋玩籃球卡都係一盒盒咁買嘅。你抽嘅話，你點知裡面有冇靚卡啫？係咪先？即係冇乜意義啦，我自己覺得就。
咁啊，保持理性啦。咁啊，始終抽盲盒就有賭博性嘅，中獎率永遠都好低嘅。如果你真係好想要一張好罕有嘅卡，倒不如直接去二手市場買啦。價錢可能貴啲，但係至少明碼實價，唔使擔驚受怕啦，係嘛？總括嚟講呢，今次比卡超稀有卡被呢個金屬探測器檢測事件啊，雖然引起唔少爭議啊，但係我都覺得啊，金屬探測器本身就係一件死物，冇分好壞，佢可以用嚟俾老闆出千，亦都可以用嚟俾客人出千。咁啊，我自己覺得就冇得話報警嘅，我亦都唔覺得咁樣係犯法啊。咁啊，喺今時今日呢個充滿陷阱同埋呢個無商不奸嘅情況之下，用呢樣嘢，我覺得冇話唔見得光嘅喎，係咪？咁亦都提醒我哋啦，作為消費者，時刻保持警惕，學識保護自己。如果你懷疑某間卡鋪有問題，但係可以帶埋你呢個抽卡神去驗證下。如果店方唔係身有屎嘅，自然唔會心虛啦。行得正企得正，驚鬼你驗咩？但係都係冇解嘅，因為你驗完之後你就買咗個幾包係有特別卡嘅，剩低啲冇嘅喺度，咁嗰啲就變咗廢卡噶啦，就冇人會再買噶啦。咁樣咁啊，都係嗰句啦。我自己就唔太 recommend 去玩呢個遊戲嘅。原來有作弊成分嘅，係咪先？仲要唔俾你驗喎，佢就驗得喎。咁啊，成件事唔 fair，唔對等啊。咁就可以嘅話，咪戒咗佢咯，唔好玩咯。要炒嘅你咪自己去二手市場買咯，買完之後睇下仲有冇得升咯。啱唔啱啊？始終抽中嘅機率本身就低嘅啦，咁容易俾你抽到咩？咁容易發達係人都做啦，啱唔啱？咁啊，唔好諗住可以咁容易一本萬利啊！咁啊，下次再買散裝卡嘅時候呢，咁就保障下自己利益啦，唔好做人哋嘅水魚。一係成盒買，一係就金屬探測器，我都覺得係保障個客人優先嘅。老實講，咁啊，今集嘅節目內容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聽，拜拜。